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講呢個話題，財商係認知戰。好多人咧唔明財商係乜嘢，財商嘅底蘊其實就係認知。如果你唔能夠喺認知上面高過你自己所擁有嘅財富，你就等於係財商過低，你嘅財富就會流失。其實好簡單，好簡單。而我哋嘅認知係點樣嚟？其實就係嚟自於我哋嘅環境。咁我之前咧成日都用啲新聞嚟講下啲經濟啊、股票啊嗰樣嘢。咁今日咧就用幾個好近期嘅，或者係 last 好長時間嘅新聞，話俾你哋聽認知係點樣嚟嘅。咁第一個咧就係講一個叫做 KK 園區，呢一個所謂電騙園區啦、KK 園區啦，咩都好啦，其實係呢個新聞好新嘅，就係柬埔寨嗰邊啦，扣留咗258個人啦，247個係中國人。所以點解咁多嘅電騙係發生喺中國人身上啊？因為中國人呃中國人啊嘛。你又出現另外一個比較奇怪嘅事喎，點解會有咁多中國人喺緬甸啊、柬埔寨啊呢個 KK 園區嗰度走去呃中國人嘅咧？咁原來呢一個亦都唔係我講嘅啦，亦都係一段時間裏邊已經係講咗出嚟噶啦，就係呢一個園區其實係中國一帶一路嘅項目嚟嘅，呢個係由中國一帶一路嘅資金所起出嚟嘅園區嚟嘅。所以咪會有咁多中國人喺嗰度做嘢咯。而最搞笑嘅一件事咧，就係好多人話被綁架去到呢一個園區嗰度做嘢，包括呢一個所謂嘅中國嘅演員啦，亦都話係咧被綁架去嘅。但係不論係呢一段新聞又好啦，佢之後澄清嘅呢一段嘅資料又好啦，其實佢唔係被綁架去嘅，佢係自己去嘅。咁點解所有嘅新聞出到嚟嘅標題會話係綁架呢？其實就係想影響你嘅認知啦。因為好多人睇新聞係唔睇內容噶嘛，佢淨係睇個標題嘅啫嘛。咁你出現咗啲咩事，牽連大波就係好多人話唔敢去泰國旅遊啦。你唔知道背後究竟係乜嘢人想造成呢一件事。但係你嘅認知就俾佢哋呢啲媒體帶偏咗咯，認知。OK， 另外一段新聞又係好近期嘅 ，Donald Trump 同呢一個澤連斯基佢哋喺呢個白宮嗰度開記者會就已經鬧翻咗啦。咁你唔明點解澤連斯基開記者會嘅時候已經同 Donald Trump 鬧翻，唔係入間房度傾唔掂數嘅喎？你本身你就唔知究竟雙方嘅政治博弈喺度做乜嘢，但係你嘅認知又開始偏咗向呢個點 Donald Trump 呢個衰人嚟㗎啦，唔幫呢個澤連斯基啊，唔幫烏克蘭啊咁樣，又話中斷呢個情報啊，又話斷絕呢個軍援啊，然之後澤連斯基走去英國啊，英國就話俾22億嘅軍援佢啦，咁英國好啦，歐洲又好啦，呢個美國衰人嚟嘅，認知上面出現啲咩問題？你冇睇到背後啊！英國或者歐洲佢軍援呢個烏克蘭，其實佢係話借俾佢嘅啫，佢唔係俾佢嘅。你幾時聽到援助係收得翻嘅咧？而且歐洲同埋英國係話我凍結俄羅斯嘅資產，然之後借俾你，你要還喎大哥，真真正正俾錢烏克蘭軍援佢，包括 Elon Musk。俾星鏈呢個烏克蘭係真係俾佢，佢冇收錢嘅喎，佢唔使你還嘅喎。咁你呢個認知咪出現咗問題啊？借錢俾佢嗰個好人嚟嘅，送錢俾你嗰個撲街嚟嘅，咪就出現咗一個咁嘅問題咯。連澤連斯基自己都知道嗰個礦產協議係可以簽嘅，佢哋一開始就拗緊呢個礦產協議，所以鬧翻咗啊嘛。點解個礦產協議係冇問題啊？因為個礦產協議係講緊美國會派人去開採呢個礦產啊嘛，或者揾公司去開採呢個礦產，而且嗰個礦產咧而家有啲係俾俄羅斯佔領咗嘅喎。你簽咗呢份協議之後，咁美國去到係咪會將成個礦產攞翻嚟啊？你見到普京都要坐喺度同特朗普談判啦，咁你嘅本身唔屬於你嘅土地係咪不費一兵一卒攞翻嚟啊？
而且嗰個礦產係咪有美國人有美國嘅設施喺度啊？咁俄羅斯喺再攻擊呢個烏克蘭嘅時候，佢要唔要諗下，佢殺一個美國人，會唔會真係美國係名正言順出兵打佢啊？你哋有冇諗過呢啲嘢啊？呢個就係媒體想你哋認知上面有一個偏差，或者係強調一啲嘢，冇咁強調一啲嘢。佢哋所有嘢都有報導㗎，我唔係去預知佢，或者我唔係坐喺度開會睇佢文件，所有嘢都有報導。咁點解我可以咁清楚佢成個脈絡啊？而你哋就係話我特朗普撲街嚟嘅，咪就係因為你哋睇嘢淨係睇我表面嗰層，傳媒推啲咩俾你，你哋就睇乜嘢。跟住另外一單新聞又係好近期，又係同特朗普有關，台積電。哇！呢個台大嘅教授咧真係好吹脹喎。其實佢淨係上過一傳媒話，如果呢一個台積電咧跌到500蚊咧，呢一個台積電嘅 CEO 咧就應該落台啦。佢甚至講到咧要同呢一個台灣人道歉喎。喂，人哋一間公司，佢雖然係總部喺台灣，但係佢70%幾嘅股權係喺外國人手上，係同你台灣冇關係嘅。我呢位台大嘅教授，我唔知佢係擁有幾大嘅股權啦，有幾熟呢個產業啦，有幾熟呢個經濟啦。咁我自己個人啦，包括我自己基金啦，其實擁有嘅台積電咧唔算少喎，部位唔低喎。咁我哋自己都冇咁大反應，究竟呢一班人喺度批評呢一個台積電嘅 CEO 啊，喺度話佢哋變美積電啊，其實美積電呢間單嘢講咗幾年㗎啦。佢由呢個台積電去起第一間廠嘅時候，已經係講緊呢樣嘢。咁台積電係咪真係完全靠技術嚟到令到佢成為最大嘅晶圓代工廠咧？其實你稍為熟悉呢個半導體嘅代工嘅話，好多時 Samsung 嘅技術係會先過台積電少少。你哋有冇留意啲嘢？媒體會唔會同你講啲嘢？媒體淨係會講啲引發到人哋有反應嘅嘢，但係你哋嘅認知就出現一個咁樣嘅問題啦。嗱，呢個台大教授所講嘅嘢，其實呢個台大教授佢因為佢唔出名，所以佢變咗台大教授，佢有名嘅，但係講個名你唔識佢嘛。反而呢一啲和碩嘅董事長出嚟講，呢一啲又係啦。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對立面嘅嘢嚟嘅喎。咁媒體係咪用同樣嘅篇幅去到講呢樣嘢？好明顯唔係啦，反而一個連名都登唔上標題嘅台大教授嘅講話咧，哇！好多個媒體大篇幅咁樣講，呢啲咪就係媒體想影響你哋嘅認知咯，係好清晰噶嘛？你哋有冇發覺啊？跟住講翻啲比較近嘅，講香港啦，香港呢一個盛匯商鋪基金就係李根興啦 ，Eric 佢就賣咗個鋪，輸咗30幾%。咁當然就係俾人話佢唔掂啦，係咪啊？但係你如果有睇翻佢啲基本嘅內容嘅資料，佢隻分喺呢3年只係跌咗18.92%，即係主要喺2024年跌啦。而香港嘅鋪咧，呢3年咧係跌咗成28.9%嘅。即係佢哋分係做同一樣嘢，而係大幅跑贏個市嘅。咁你哋仲想點咧？你哋係想話人咩咧？不斷咁話人哋係老千喎。咁佢千你啲咩咧？我想知。如果係佢隻基金呃咗你嘅呢一類咁樣嘅情況之下，佢直頭要收你表現費添啦。你哋即係喺度諗緊乜嘢？講緊啲乜嘢？但係你見到好大班人話佢老千啊，好似佢呃咗你啲咩咁樣。OK， 咁你哋係咪有資格去買先？專業投資者先可以投嘅呢隻分，300萬起跳喎！你有冇先？你話緊人老千嗰條友，你自己諗下。你可以唔中意佢，唔學習佢 ，ignore 佢，但係人哋係一個成功嘅人士，所以你學佢雖然係富二代，佢都係一個成功嘅商人。你就算而家睇佢隻分，佢跑贏大市，佢唔成功咩？咁點解你要不斷咁樣話人哋係老千咧？原來
你口誅筆伐鬧佢嘅原因係因為佢晒法拉利、晒林寶、晒波子，你哋係咪有病啊？關你 Q 事咩？的確，我哋財商嘅界別咧都會有講，你唔好睇嗰條友咧揸靚車啊、着名牌啊，覺得佢真係一個有錢人，佢可能一身債。但係你明知 Edwin 係真係有錢噶嘛？你呢啲咪叫做屈佢咯？你哋咪就係做緊鍵盤俠咯？你咪做緊一個窮人專做嘅嘢咯？我哋呢啲係講緊，我哋已經有錢啦，然之後退休好得閒做鍵盤俠啫。你係冇錢嘅，你就學下嘢，投資多啲喺你個腦度啦。你走去做鍵盤俠有咩益呢？又係一個認知嘅問題。人講你又講，其實你都唔知佢做緊咩，好多人係。所以點解咁多人喺老嘅時候，有啲錢啦，都會俾人呃埋，甚至係佢係一啲專業人士啊，甚至係哇投資好多年係勁人嘅，成日都有發生啦。我近排先同一個大學嘅講師，咁佢就話佢嘅親戚同佢講，佢喺呢一個國內退休啦，中國國內啦，咁就有一個投資產品去揾佢，就話咧月息2厘，年息24厘啊，咁佢掟咗100萬落去，我唔使講個結局，你都知佢俾人呃鳩咗啦，咪就係派咗幾個月息之後，間公司都執埋咯。呢啲咁嘅產品，連呢一啲村鎮銀行都上唔到嘅，要開一間公司嚟到賣俾你嘅，仲要你嗰100萬都睺嘅，然之後咁高嘅回報，你又會走去買嘅，呢個咪就係認知唔夠，你咪會守唔住嗰嚿錢，你活該俾人呃噶咯。所以我到最後今日嘅結論就係講緊人嘅財富係冇辦法超越自己嘅認知。如果你好彩超越咗，呢個世界有1000萬種嘅方法去收割你，直到你嘅認知同你嘅財富係均等。所以你聽到好多人中咗馬、中咗六合彩，然之後過得一段時間返貧，好多㗎。呢個絕對係比中咗六合彩、中咗呢個3T 一世有錢或者變富豪多好多嘅比例。咁點解會咁呢？就係因為呢一個原因，你又戇鳩又有錢，而且將所有錢投資晒喺你個頭以下嘅，尤其投資喺下半身，咁唔呃你呃邊個呢？咁今日呢個話題就用呢個方式表達俾你哋聽，呢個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一個題目。你哋想改變呢個俾人收割嘅命運，唯一一個方法就係提升你嘅財商，提升你對呢個世界嘅認知。唔好再下下俾人牽住個鼻走，多啲獨立嘅思考能力。OK，咁今日講到呢度先。